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cho，今日帶大家咧參觀一啲豪宅嘅樓盤啊。今日我哋到咗呢一個御龍山嘅天禧啦，跟住睇一套咧頂層嘅複式，好似住喺一個空中別墅咁樣嘅一個感覺啦。今日呢一個單位咧就係業主全新裝修嘅，咁咧佢就係買一層送一層噶啦，建築面積190平方啦，咁但係咧就係實用嘅話去到咗係接近300個平方咁樣噶，跟住都係屬於一個真複式嘅一個單位啦，可以達到呢一個直接入住嘅效果嘅。跟住咧，目前嘅開價咧係268萬。好，我哋咧就從呢一個露台開始睇起啊，因為咧露台度咧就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環境啦，一個法式園林啦，就係盡收眼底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屬於係 D 座嘅，咁前面嘅嗰度咧就係高爾夫球場啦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嘅話咧都可以見到即係會見到部分咁樣咯。跟住右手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半山中心城嘅嗰邊一啲別墅景觀。跟住我哋天禧嘅樓間距咧，以及呢一個密度咧都係比較低嘅，所以咧感受得到呢一度望出去嘅話係視野好舒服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建築面積89平方嘅，咁佢就屬於係一個頂樓啦，所以嘅話咧係有2層嘅。我哋一層嘅話咧就係有89平方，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從客廳望出去嘅效果啦，有一個7米跳高嘅中空廳啦，係非常之大氣嘅。跟住全屋嘅話咧行一個現代簡約原木嘅風格啦。客廳嘅開間咧就係達到咗4米嘅，企喺度咧就係感受得到兩邊嘅對流風啦，非常之舒適啦。前面嘅話咧就係餐廳嘅空間啦，跟住喺呢度咧就係望到我哋2樓。呢個戶型咧都係兩梯。跟住2戶嘅，跟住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入戶嘅鞋櫃位置啦。咁就屋主做咗呢一個到頂嘅鞋櫃啦。跟住咧，我哋門口呢邊入咗嚟就有一個套房，成個單位咧就係一共做咗4房6個洗手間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客房啦。咁佢嘅房間咧都係全部可以做呢一個雙人床嘅，跟住咧都係做晒呢啲天花啦，同埋咧我哋衣櫃啦，全部咧做好埋。咁我哋第一間房咧就係都係同陽台嘅景觀係一樣㗎，可以見到咧我哋成個法式園林啦。跟住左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以及咧我哋有一個上去樓梯嘅位。咁原先的話咧就係1樓咧係格局係做3房嘅，咁所以而家咧因為我哋加咗一個樓梯要上去2樓啦，所以將呢一個原先房間咧就改為咗一個公共嘅區域咁樣咯。咁1樓嘅話咧就有2個房啦。跟住而家呢個餐廳位咧就係有一張倒台啦，其實係有2個餐台咁樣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向翻北邊嘅，睇咗佢嘅露台先。咁呢邊主要咧就係望金色果嶺啦。跟住我哋出邊咧就有一個7字形嘅露台，喺呢邊咧就係做一個晾衫等等嘅區域。因為我哋屬於頂層啊，所以呢度咧業主咧係冇再去升高咯。因為呢度咧我哋1樓間咗係一個雜物間，但係咧已經係埋晒一啲管道㗎啦。即係後期咧，如果我哋有需要將呢度做翻一個洗手間啦，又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房間啦，呢啲所有嘅電掣位啦都已經係插好晒，以及呢啲水管啦、天然氣啦都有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行出邊咧就係一個贈送嘅面積。呢度就屬於我哋走火通道㗎啦，但係打開咧都係屬於我哋自己嘅空間。跟住呢度入邊咧就有一個2平方米嘅，咁而家業主咧就將佢入邊放咗一個大嘅一個空調嘅掛機。
跟住呢度咧，呢度推開咗之後咧，都有一個落地窗啦，就屬於我哋一個私人嘅一個自己嘅位置嚟嘅。好，我哋鏡頭就轉一轉，翻去我哋餐廳度啊。咁中間咧有張賭台嘅，可以咧喺度平時中意烹飪啊，做翻一啲西廚咁樣都 OK。跟住呢度咧朝頭早咧坐喺度食下早餐啦，望住出邊呢啲山景咧就好靚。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餐邊櫃喺度噶啦。咁上面咧都係一個無主燈嘅效果咯，同埋以及風管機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，就配咗一個西門子嘅雙門雪櫃。跟住咧下邊咧就有一個消毒碗櫃啦。跟住再睇翻我哋一樓，一樓嘅話咧，頭先有個入門口有個套房啦，跟住呢度咧都有一個大嘅套房㗎。跟住大概嘅報告咧就係咁樣，中間呢度咧係有個洗手間。我哋睇咗一樓嘅呢一個大套房先。咁佢一樓呢個房咧對標咧原本嘅格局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噶啦，因為呢度咧就做咗一個walk-in closet 嘅。跟住入到去咧係一個大嘅洗手間。跟住我哋睇埋佢嘅一個房間嘅展示效果先，咁就係1.8米嘅雙人大床啦。跟住到頂嘅衣櫃，上面風管機，跟住睇翻佢呢個飄窗台望出去嘅景觀先，同樣地都係一個法式園林嘅景觀。OK， 咁跟住呢一個一樓嘅空間呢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呢個中間係個洗手間，而家我哋上去2樓。佢呢度呢個樓底非常之高啊，所以呢唔會有一種好似閣樓間出嚟嘅效果。佢係一啲真嘅複式。你到咗2樓呢，我哋呢個樓底高度呢都會係保留翻有3米左右嘅一個高樓底嘅。跟住呢2樓呢度就係一個開放嘅公共空間啦。而家就做咗一啲基礎嘅擺設。即係好似就類似一個咧可以禪修嘅一個空間咯。睇翻2樓嘅佈局咧，就同1樓其實都一樣嘅，2個套房，跟住左手邊咧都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，所以好多洗手間。我哋睇咗呢一邊先，咁佢就係一個大嘅套房啦。呢一個洗手盆咧放咗喺出邊，跟住入邊咧就係馬桶啦，同埋呢個淋浴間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雙人床啦。咁2樓都係風管機。跟住咧佢上邊咧，我哋呢個天花佢係有少少曲尺形嘅，有少少彎曲嘅形狀。OK， 跟住咧就個空間太大啦。跟住呢度第4個房，呢個都有兩邊可以放衣櫃嘅。同1樓嘅間隔，下邊係差唔多，都係等於一樣噶啦。跟住呢度咧就都係一個雙人嘅大床。OK， 咁呢一套咧天禧嘅頂樓8-9平方嘅複式咧就睇完噶啦。再睇翻而家我哋呢度有一個咁靚嘅水晶燈哦。咁呢個單位咧而家開價係268萬嘅，就可以係直接入住。如果追求呢一種頂層想要一個隱私度高啲嘅大平層單位咧，可以睇下呢一套嘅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分享完畢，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